大家好，又到了星期五的五点钟啦。当大家仲在 office 做紧嘢嘅时候咧，我哋已经出咗嚟个海里面玩啦。系啦，因为上一集咧，我哋就访问咗马主啦，咁啊好成功嘅男士啦。咁啊买完马之后咧，即系又令我联想到仲可以买啲咩玩啲咩咧。咁今日咧，我就邀請咗一位嘉賓啦 ，William 啦。Hello。咁啊，聽講咧，你就係做呢個家族嘅遊艇嘅生意嘅喎。咁即係同我哋分享一下啊，點樣可以享受人生啊，或者啊，點樣可以教我哋買遊艇？哦 ，OK。咁其實咧就屋企其實做呢一行，即係做維修船咧，都好耐歷史㗎啦。咁我哋自己咧借咗間船廠喺深灣就39年。咁基本上咧，深灣第一間船廠就係我爸爸開嘅。咁啊咁我自己嚟講咧，其實我都係7年前先入行嘅啫。咁啊，點解會入行咧？咦，你之前做咩㗎？之前其實我係做印刷嘅。印刷，即係通常嗰啲富二代都係咧，唔中意老豆剩落嚟嗰啲生意，絕對唔係富二代呢個。廠一班嘅咁樣。富二代一定唔係啦。咁啊，勤二代勉強可以叫勤二代，係啦。咁啊。7年前其實都是做另一個行業的，咁啊點解毅然會加入咗呢一個行業呢？就因為嗰陣時咧，就因為嗰陣時做廠一定係成日上上落落大陸咧，咁啊辛苦啊嘛，啊貪即係唔中意辛苦啊嘛，咁啊跟住就咁我自己細佬咧又做開呢行，咁啊佢就話喂，不如你試下轉下啦，咁辛苦咁啊，咁我就話嚇由由零開始，咁啊都好啦，咁既然如果係即係喺呢度可以發展得到嘅，咁其實都。借助自己屋企嘅一個優勢，咁我覺得相信都應該可以揾到出路嘅，創一番事業嘅，再創高峰，咁啊7年前入行啦，咁入咗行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就由一個做一個遊艇嘅 sales 開始做嘅，喺另一間代理公司做啦，咁啊做到咁上下嘅時間，咁啊轉咗另一間，咁啊因為嗰個另外第二間咧。就代理一啲再靚啲意大利嘅遊艇，同埋佢款類比較多啲。咁啊做咗落去之後咧，咁啊做咗4年啦。咁啊跟住就諗啊，好似點樣講咧？好似要去再行多一步咯喎。咁啊跟住就自己就膽粗粗，3年前就自己創業咯。係啦，就咁樣咯。咁啊創業，咁啊喺翻自己屋企，咁啊因為自己屋企有船廠啊嘛。咁啊因為遊艇其實都係。即係除咗係話靚之外，其實好多嘢都要個 maintenance 都好緊要嘅。即係如果啲客人真係買咗咁貴嘅遊艇，如果佢想玩嘅時候冇得玩咧，其實係好慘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睇到嗰個趨勢都係一定要自己有一個船廠去 back up 咧，先會做得好嘅本身。咁所以我就借助自己有個咁嘅配套啦，咁啊自己出咗嚟做。咁啊做嘅時間咧，咁我就唔係做代理啦，主力咧就做二手遊艇為主。咁啊，二手遊艇其實都係比較入門啲啦，嚇對一啲初玩嘅人嚟講，佢覺得花費又唔使咁大啦，就算 even high 翻 high 損都唔使咁 hurt 啦，買個新車係咪 high 翻 high 損咪好辛苦啊，係咪都好慘啊？咁所以就所以我自己嚟講就主力係做二手買賣為主，係啦。咁同埋我睇到嗰、那個啲即係過去賣嘅時間咧，其實二手嗰個 turnover 會多啲。多啲成交，同埋個 lead time 唔會咁長，因為你買一隻新嘅遊艇，可能你要等年幾兩年啦，翻到嚟又要做其他支 after sales 啦，咁其實嗰個時間係會長好多嘅。咁但係二手嚟講咧，就相對嚟講係會快啲，同埋就另外一個業務就同客人去管理遊艇啦，因為其實有啲客佢想玩，但係佢又唔想使咁多錢喎。即係想想經濟啲喎，係啦，最 minimum 又可以啊，係啦，享受到嗰樣嘢，又唔好即係要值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唔係話貴，要值。咁所以咧就有時啲客佢都會 prefer， 其實我又唔係成日玩，我冇可能一個禮拜玩3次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我如果又要養一個船長，又好似好浪費，好貴咁喎。咁所以就我哋嘅出現啦，就我哋會用一個比較優惠嘅價錢去同佢管理嘅遊艇，相對嚟講咧，比佢。真正要請一個船長咧，其實可能嗰、那個價錢可能 even 低過一半。咁佢又唔需要話養住一個人，咁但係佢要嘅時間，我哋又俾到相關嘅服務佢。咁只係一個關鍵就係，如果佢真係要用船嘅時間咧，佢必須要可能要2日前通知啊，2-3日前通知，咁我哋就會安排到個配套俾佢咯。
咁其實so far 嚟講都幾受歡迎嘅。係咯，都幾好喎，好似聽到好似嗰啲 Airbnb 咁樣，即係有人用，係啦，跟住有即係清潔就用一個，係啦係啦係啦，即係又唔使長期做翻船長應該做嘅嘢，咁但係佢又唔需要付出一個好多嘅錢咯，嚇咁啊。都而家其實個趨勢都會係咁樣嘅，除非一啲好大嘅，佢一定要有一個full time 嘅船長咯。其他如果唔係太大咧，佢都情願會揾一啲管理公司，去用一個比較優惠嘅價錢去管理嘅遊艇，出船嘅時間先早啲通知。咁啊，其實個效果都係一樣，但係你個心理上會舒服啲，因為你唔係成日用啊嘛。咁你用嗰陣時先有一個variable cost。咁其實對佢嚟講，我覺得係。幾好，幾受歡迎。咁但係對我哋生意嚟講，其實有幫助啦。因為始終做買賣咧，特別係遊艇咧，唔係成日都會有成交嘅。有時可能經濟好嘅時間，或者一啲情況好嘅時間，會可能買得多啲。但係如果經濟一麻麻地嘅時間，或者係譬如可能一個月有一次一個月會買兩三隻，一時可能哇三個月都買唔到一隻，咁你點算咧？咁點維持嗰個生計咧？咁其實呢一樣嘢就會幫到我哋咯，因為係一個每個月都會有嘅一個 passive income 就咁樣，係。係咯，咁即係近排又要疫情啊，或者咁多嘢啊，咁對你個行業上面係咪都有啲好大嘅衝擊咧？可能有啲人都嚟唔到。咁啊 ，surprisingly 咧，呢、這個疫情或者之後有啲運動啦，咁其實對我嚟講反而係好咗。係啊，即係我都好奇怪地係啦。點解咧？係因為嗱，而家疫情特別疫情啦，你知道香港人好中意遊浮噶嘛？係咯，一有時間就係啦，係啦，就上嚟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因為佢哋真係香港人係一定要出街嘅，你都唔知幾辛苦，唔覺得出街好辛苦係嘛？一定要出街食飯，一定要出街嘅。係啊係啊，咁啊，係啦，屈咗太耐啦。咁有啲連依期有啲唔係玩開，唔係做開 boating 嘅，唔係玩開遊艇嘅，佢都參與呢一個活動。咁啊，漸漸地咧，就好似你而家其實你去到一到 weekend 啊，成咧你出到海咧，其實係好多遊艇出緊海嘅，真係即係比你以前睇咧，其實仲多，連呢一啲之前唔出嘅都出埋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對我哋嘅行業反而仲係有得喐添。咁同埋有啲真係如果真係話啲可能下啲客佢個經濟真係差咗啲嘅，咁佢真係可以會用一個比較低嘅價錢去售出佢嘅遊艇。咁相對嚟講，佢對價錢會 flexible 啲啊。咁我對我哋做買賣嚟講就會容易啲。其實唔單止係本地啦，其實都吸引到好多東南亞嘅買家嚟香港睇。咁就係咯，因為香港始終遊艇亦都比較成熟啦。咁啊個配套亦都齊啦，同埋香港保養嘅遊艇咧，其實都係真係好好嘅，即係佢哋好識去保養，佢都好識去 maintain。咁所以。亦都吸引了很多東南亞的買家嚟呢度揾靚嘢、揾平嘢咁樣。即係其實佢哋唔喺香港買，即係唔係成日喺香港，但係佢都可以買完就擺喺度俾你哋去管理住咁樣。其實就佢哋會買翻過嗰邊。哦。即係譬如可能我最近有一個deal都係一個菲律賓嘅客人啦，咁佢嚟到香港睇完之後咧，咁佢就成架船就飛翻車翻去菲律賓，大概用兩日時間到咯。點解佢要咁樣咧？係咪依度多啲選擇？多啲選擇，係啦，多啲選擇，同埋個質素咧係高好多嘅，性價比好高嘅依度香港嘅遊艇。咁都好得意嘅，嗰個係一個菲律賓嘅明星嚟嘅。咁啊喺網度揾到我啦，咁啊跟住大家傾開啦。咁啊嗰陣時都係佢睇嘅時間係個運動係一個高峰嘅時間。咁佢都話：，我都要嚟睇。因為知道是呢個時間買平嘢㗎啦，咁啊嚟到咁嗰個deal都幾快嚇，買完之後就叭叭聲就車翻去啦咁樣，咁佢而家即係雖然個疫情而家喺度啦，咁其實佢都有機會用得到嘅嚇，因為一啲關係佢都 OK。係啦，通常都係即係同上次馬主都差唔多啦，咁啊買只馬。咁就請曬啲朋友啊、嘉賓啊，或者啲商務嘅合作夥伴咧嚟睇馬。如果可以拉到頭馬咧，就更勁啦！哇，影曬相啊！咁遊艇係咪佢哋都去買嚟？除咗自己玩，其實佢招呼朋友都係好好。
即係點解嗰啲人會買遊艇嘅咧？係啦，點解啲人會買遊艇咧？呢個都係一個 good question 嚟嘅。點解要買呢？我記得嗰陣時候我啱啱入行嘅時間咧，其實我都唔相信咁貴嘢會有人買嘅。係。咁幾百萬、幾千萬係咪真係會有人買㗎？咁原來真係有好多人買，同埋香港咧係一個好多卧虎藏龍啊，好多隱形富豪咧，你哋係唔知道。有些是真的是很低調的，即是香港買玩遊艇用是很低調的。其實最主要呢，他們很享受那個海洋的生活啦，還有他們覺得有隻遊艇出海跟家人一起呢，是一個即是一個海上的一個必須，跟朋友也可能是一個海上的會所。增進大家好像買一架豪宅去住那樣而已，但我的船就是可以周圍都去。還有香港好的地方是呢，一年十二個月你都用得到的，你不發覺香港是沒有正式來說是沒有冬天的，是吧？即雖然水可能冷一點，天氣冷一點，但是呢你二十二個月呢你都是用得到的。你不同外國呢，可能有冰天雪地，可能真的去用得用的船可能用得半年而已。所以呢相對來說呢，人會比較喜歡在香港玩遊艇，第一配套齊，第二呢就是個天氣，同埋亦都好近啊！你任何一個地方去一個遊艇會咧，半個鐘頭都一定到。你唔同可能係外國，你可能要揸幾個車咁啊。咁係咯，我頭先講啦，有啲人係會同埋咧，點解啲人會買呢？可能佢對即其實對好多人嚟講，呢個係一個夢想嚟嘅，係咪？即係我做到咁辛苦啦，我都想擁有一樣嘢係一個又唔可以話虛榮，係一個。即係比較即自己會比較一個 self satisfaction， 係啦，即係一個好一個自我嘅一個認同咯。咁同埋其實喺遊艇上面咧，其實佢哋都會好放鬆嘅。你見到佢哋，譬如我同啲客人出海咧，佢哋都會好放鬆啦。我記得有一個 case 就係有個客咧，佢咁有一次佢就幫襯咗我啦，咁我大家就出海啦。佢就用嗰兩我哋大家傾偈，用嗰兩三個鐘頭時間咧。他就分享了他整個的生路歷程，哇！怎樣由一個有兩兄弟在國內下來香港什麼都沒有，到現在有上市公司，跟著上市公司一個跟著前幾年又好景的時候又買賣，現在就嘆世界了。在那個過程中其實他都刻苦的，之前可能開一個 shop， 跟著又被人騙了，跟著又另外開另外一個 shop， 都是即看得出他們是真的不是靠爸爸，不是靠家裡多有錢，反而是靠自己努力。其實很多廠家他們都是很多這些這樣的故事的，所以對他們來說這個就是一個夢咯，做了出來又可以跟家人享受，可以跟朋友去享受，特別就有啲真係中意水上活動嘅，亦都係真係中意，係啦。我都好享受嘅，好享受啊！吹住個海風，係啊，吹吹風咁啊，吹吹水啊。係啊，你今日已經成個水腳，好想跳落水。係咯，你咧今日個碌完全真係。我哋話講緊水腳啊嘛，係咪？即刻今日整一集嚟正啊！真係心情舒暢。我哋不如上去睇下個環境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即刻去，系啊，即刻想跳落去。我哋參觀下呢個船，又周圍去行下先。好啊。Cheers！ 生意係咪咁容易做嘅咧？唉，即係所以一上到嚟咧，個感覺係完全不一樣嘅。入邊下邊都好似好局促咁啊。一上到嚟完全係好似好 free 咁樣講嘅。所以話你知道，但係個客一上到嚟又有風，哇！咁嘅環境，海風再兜多一轉。唔係，跟住你個腦裏邊就會諗兩個字：人生、夢想、人生、我的夢嗰啲咁嘅嘢。咁但係喺香港買遊艇，我又成日想問，如果我想買，即係假設我第時有錢想買遊艇，泊去唔好假設，一定得。泊去邊先？買咗先，點樣自然會解決？其實香港咧有好多選擇嘅，啲人成日都話唔夠位，唔夠位。其實你睇下係咪真係認真去做呢件事嘅啫？其實我成日覺得係藉口嚟。其實真的不是不夠位，是看看你用不用要付出的。你遊艇會也有啦，其實你另外你可能你去到如果你真的
要去一些地方，譬如話九龍灣亦都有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係睇下你自己想唔想做，係啟德嗰度，嗰個係公眾噶嘛，你個個都可以用得㗎，係啦。係咩？咁所以我覺得係如果你真係有心做嘅話咧，一定揾到方法解決。係咪通常係要入嗰啲會籍啊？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案啊，咁但係亦都唔係唯一一個選擇咯。係 ，come back 翻點解？啊，點解遊艇會叫？即係好多遊艇名，女性用女性嚟命名啦，係咪？我哋咪佢點解嘅？點解咧？原因咧，唔同嘅揾你咧。你都未估完仲有啲咩？你覺得係點解要用女性？我頭先咪估咗我話名啊。名係啦。其實最主要原因咧就係遊艇就好似女士咁樣要保養。要好 take care。男人都要保養㗎。特別係女性啦。保因為你如果隻遊艇保養得好咧，你係玩到好多年。成日都要保養啦，成日都要打蠟啦，成日都要清潔啦咁樣。所以我見到呢度隻隻遊艇都令立立，太陽曬落嚟咧，隻隻都令立。係啊，所以佢哋即係其實係，因為佢哋如果唔用嘅時間咧，佢哋好似嗰啲其實嗰啲冚都唔算大，通常咧會有一個好大嘅冚住成隻船。咁咧就會真係，因為其實香港天氣都地方都好曬。係啊。咁如果你唔冚住咧？長年暴曬咧，其實對個遊艇其實都係一個唔好嘅嘢嚟嘅。即係好似啲油、啊，即係譬如女士成日俾人暴，成日暴曬都未必係。唔得㗎。咪咯，你都起碼都搽翻啲 cream， 成日都係 stay 喺 indoor 啊，會比較好啲。咁所以係啦，所以點解咁樣？因為呢樣嘢咧係其實我都諗咗好耐點解嘅，跟住我直接問咗一個專家，咁佢就覺得哦係喎咁樣。佢練習你玩好多年。唔係話好多年，陪伴你好多年，係啦。咁好似啲名車咁樣咯。係。係咪即係有啲人都會成日去換畫嘅咧？有啲人又會好中意某一路咁樣。得即係買艇嗰啲。其實一啲啲人啦，咁其實你問我咧，通常佢哋三年都會換一換嘅。正常嚟講啊。因為他哋都會想試下不同的款式啦，可能他玩開，他覺得啊，我有啲嘢想試下喎，或者同埋咧，一係啲人玩，一係冇錢嘅啫，一玩咧就越玩越大嘅，一定唔夠啊，越換越靚，越換越大嘅。我想問我哋呢一隻遊艇叫做小型啊定中型啊？其實呢只呢款船咧係意大利品牌啦，咁其實佢呢款船咧其實都算係一啲比較高檔次啲嘅啦，已經係。咁啊，同埋佢 size 亦都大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咧，佢特別之處，佢前面嗰個位置咧，喺嗰個船頭咧有個位置咧，可以影得到咧，就係、是、可以坐人嘅，即係可以成個 part 小型嘅 party 嘅 area。咁其實呢樣嘢香港人都幾中意，因為舊式嗰啲咧前面咧就即係好似你就算 even 呢只咁大咧，佢後面嗰個位置其實好少位置坐㗎，係咪啊？但係呢一隻唔同啦，你睇緊阿哥哥一影到咧，佢就會見到係好大個 area 係可以坐得到人。咁所以佢呢個咧都幾受歡迎嘅，即係俾人去出租做 party 啊，都受歡迎。咁同埋出租船你都會做埋嘅。我哋都會有嘅，但係我呢邊就會做啲可能會 luxury 少少咯，係啦，就即係係咯，即係嗰類型會比較。高檔少少咯，咁佢呢啲譬如話，即係成係啊，高檔都唔明啊。啊，同埋意大利嘢係始終都係名牌嚟嘅。係咪歐洲嘅船比較多咧？或者咧，其實我想問，譬如車咧，咪 classic 嘅款式咧，會有人收藏？咁船又會唔會有 classic 嘅款式有人收藏？除非係，其實我都好少見人嘅收船，因為始終你你擺一隻船去命興一隻船其實個 cost 都唔細嘅。如果你要去真係想話好似儲，即係車你個車位就搞掂。係啊。
但係船你唔係就咁話有個船位擺喺度就得噶啦嘛，你又要揾人去不停去洗佢啦，係一停去maintain佢啦。你有打風落雨，你又要 take care 住佢啦。其實嗰個 maintenance cost 或者係嗰、那個即係、就是、維即係、就是、維護呢隻船咧，其實都係個 cost 都好大。咁所以其實就少人去用呢樣嘢為嚟一個儲咯，可以咁講，一儲一批船噶嘛，難啲咯，難啲，因為個 cost 都幾大。咁即係其實船，我諗就一個 luxury 嘅感覺啦，即係我哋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喺海邊，唔係海邊，直情喺海入邊啊，淨係海中間，咁就可以享受下呢、這個。你哋多唔多出海啊？我多㗎。你點解中意出海呢？我想問下你女仔。舒服咯。係。我係中意，即係中意海灘啊，海啊。之後搖下搖下喺架船度咧，真係就咩嘢都唔使諗，好瞓啲啊！係啊，我真係瞓得著。你咧？不如我普通，普通，我好少同陽光玩遊水，通常啲游水都係喺泳池室內咁樣，冇太陽嘅室內。係啊，我要保養啊嘛，唔好暴曬我自己。係啊，都可以保養㗎，但係你覺唔覺得坐喺度好舒服？係啊，好舒服啊！其實我哋下次可以再嚟多啲啲咩 boat trip， 我哋喺度淨係涼下海風都已經好舒服了。下次叫埋你哋咯。